好，咁大家好啦，我叫Jasper，咁我今年咧就讀緊 Pharmacy Year Two 嘅，咁今日咧我就會一個大學生嘅角度去分享一啲大學生會見到嘅嘢，咁再嚟到咧，咁除咗係中學生，即係仲係中學嘅準備 DSE 或者其他考試嘅人啦，仲有大學生啦，咁我希望咧呢一個少少嘅 sharing 可以俾到你少少嘅啟發，或者俾你少少準備 for 你即將一啲 expectation about 你個 university 嘅生活咯，係啦。咁開始之前咧，我就想問在座嘅中學生或者大學生先啦。其實你哋考完公開試之後，你哋諗住會點樣過㗎？有冇諗過呢樣嘢？你係會去旅行啦，返 part time 啦，溫書啦，定係會覺得好緊張 about 個放榜咧？去旅行嘅舉手。返 part time 嘅，或者溫書係啊。咁呢一啲都係你哋會去即係未來會發生嘅嘢啦。咁大家有冇諗過有咩 expectation for 你嘅大學啊？即係最少香港都讀4年啦，大部分 course。咁有冇聽過大學5件事咧？咁就住 hall 啦、上莊啦、拍拖啦、讀書啦，同埋 part time。不過呢個就按人就有唔同嘅標準啦，係咪？咁有人話就話大學真正嘅5件事就上莊其實係學識愛惜自己身體嘅重要性。part time 咧就係見識賺錢嘅辛苦。住 hall 咧就要識得珍惜屋企人。讀書咧就係識人比識字更加有用。拍拖咧就係學會欣賞孤獨。咁大家都會有自己唔同嘅 expectation 啦。咁但係呢一啲就係普遍人哋就會講大學應該要做嘅一啲嘢啦。你哋有冇諗過喺 O Camp 第一日嘅第一句，你會點樣介紹自己咧？係啦，咁不如我用一個呢邊嘅 share，我就講一次啦。咁大家好啦，我係 Year Two 嘅弱勢學生，我就嚟自新亞學院嘅。咁我係 ENFP 水瓶座，咁我係中大嘅學生大使啦，中大嘅 SEN support team 啦，同埋 CU Champion 嘅 core team member。咁但係比起呢一個咁 detail 嘅 introduction， 你係會直接講啊，我今年讀 Year Two Pharmacy 嚟自 NA。其實你會揀邊個咧？係啊，即係你諗過點樣介紹自己，其實都係一個學問，都係一種壓力，因為你唔知點樣做，你先係最會令到你自己係一個比較好嘅 image。係啊，咁我嚟緊咧就會用4個 chapter 去帶大家行過我小弟2年嘅大學生活啦。首先咧就係一個理想同現實嘅差距。唔知大家有冇 look fast 見過咧？理想就係好朋友一齊上堂落堂食飯。你哋覺得現實係點㗎？其實自己食，仲有咧冇錢食，食 CC can。OK，if you know you know。會有嘅，但係唔多咯，會越嚟越少咯。同埋唔一定大家都上堂㗎嘛，落堂大家都有忙嘅嘢。除非你 major course 好多啦，如果唔係，你哋都未必成日見。大學係咪就係瘋狂玩冇人理咧？讀書啦，係咪？咁玩係真嘅，冇人理都係真嘅，但係畢唔畢到業咧就係另一回事。你嘅責任喺你自己度，冇人會再去鞭策你，冇人去管你咯。咁但係個自由係好大嘅，打工就可以財富自由、經濟獨立。有冇諗過呢樣嘢啊？依家係做緊全職兒子女兒，咁但係到大學之後，你係咪仲會繼續做，即係有呢一筆錢咧？其實你嘅課餘時間冇咁多嘅喎，你打工嘅時薪其實都係基本時薪，即係 lowest 差唔多係。如果你超俾身邊賺錢，都係變咗你生活就係返工咯。咁但係你要 work-life balance 嘅話咧，就好難咯。同埋最後啦，由細到大咧，屋企人都講，唔係，其實係自己講。你上咗大學就輕鬆㗎啦，但係現實其實係咪真係輕鬆咧？作為一個中學生咧，我會覺得，哇！你日日返學都要温書，又要 test，又要 quiz、final， 咁大學嘅時候，哇！其實係你自己控制所有時間㗎嘛。咁但係你其實你唔同嘅 course 都有 assignment， 有 presentation， 你嘅時間其實永遠都唔夠用。就算你係唔瞓覺都可以做嘢咧，都係即係你會太除咗自己咯。咁所以
就會令到大學生其實有啲大家其實可能未 expect 過大學生其實呢啲壓力咯。咁不如大家估下咧，喺一個 research 入邊啦，最多大學生遇到嘅問題係啲咩？咩相關嘅事？有啲咩？係啦，錢係一個問題。前面兩個女同學你覺得咧？時間 time management 咩方面咧？係啦，你抽唔到身，你太多嘢要做。咁其實根據呢個研究顯示咧，主要就係 academics 啦，其實都係 time management、making future plans 啦，同埋 intimate relationships。咁呢一啲咧就係經常大學生會遇到嘅 stress 啦。咁我自己嘅 stress 咧就咁，我係一個 pharmacy student 啦，咁有好多 Pokemon 名要記啦，係啊呢啲。咁仲有咧就係、除咗即係上 lectures 啦，你仲有 midterms 啦、lab reports 啦、lab quiz 啦，記好多嘢啦，記好多 lectures 嘅 slide 啦。咁我哋考一次試可能要記1000萬啦。group presentations 啦、term papers 啦，咁你嘅 cortisol level 都唔低咯，係啊。咁所以呢啲其實係一個大學生會 expect 遇到嘅壓力。就算你對自己嘅 academic expectation 冇咁高都好啦，你呢啲係不可避免㗎啦。我會話。再講啦，第二，你由高中 high school 升到去其實唔一定 CHK 嘅，即係大學啦嚇。呢個係你哋依家中學生會有嘅 timetable 啦。咁就1至5，星期6日可能有唔知有嘢做，咁係 fixed 嘅，你係按住呢個去做嘅。Suppose 係啦，呢邊咧，咁你當然有一個 timetable 啦，但係你係咪真係會 fully 跟呢樣 timetable 咧？其實好多時都係自己話事嘅，即係你有自己決定權，但係呢邊你可能冇啦。但係呢邊其實有好多你都係自己話事，自己嘅決定。你已經冇一個老師去話你今日做乜唔返學，反而係你返大學啲 lecture 嘅時候咧，會發現點解身邊啲人越嚟越少嘅，得返自己係啦，有時會咁啦。咁所以咧，呢個都係一個好大嘅轉變嚟嘅，對我嗰陣嚟講，要點樣去做好 time management 啦，同埋你除咗返學，其實仲有其他嘢做噶嘛。仲有一樣我覺得最特別嘅嘢就係你以前嘅目標係咩啊？即係你高中3年啦，叫做話個最大目標就係考好你嘅公開試啦，係咪？但係你入到 U 之後，讀書啦，你嘅 course 嘅 grade 要擔心啦。如果 pass 唔到又要讀過啦。做嘢啦，你要諗 CV 啦，要諗 experience 啦。錢啦，你幫人補習啦，好多好多好多唔同嘅諗。其實你就好似係由一個單一目標變咗唔同嘅目標咧，都要做咯。即係你必須要 multi-tasking 咯，做到。咁所以呢個我覺得係我自己覺得高中由到大學最大嘅唔同之處就係你要學識自己去安排你要做嘅嘢，冇人會叫你做，你要自己做。OK， 咁 Chapter 2就係講 stigmatization。咁呢個頭先 KC 都有講過好 detail 嘅解說啦。咁我就講我自己一啲睇法啦。咁佢嘅 definition 咧就係羞辱啦或者污名化。咁其實咧你就分做 public 同 self 啦，好簡單嘅啫。第一步就係外在嘅 stereotypes and prejudice。譬如 public， 你對一個 mental illness 嘅人有一啲意見啦，你覺得佢係 dangerous 嘅，咁自然咧就會令到有啲 employers 就覺得佢請佢哋係有危險啊，又係 substandard level 啦。咁但係有第二個層嘅就係 self， 我覺得更加嚴重啦，就係你有一個 public 嘅，或者你自己覺得自己 I'm dangerous，I'm incompetent， 但係呢一啲會逐漸令到你覺得你嘅自信心會越嚟越低咯。即係譬如你一定覺得自己係唔得嘅，咁越嚟就會唔敢去試一啲嘢。咁呢個就係一個self stigmatization 啦。咁呢度都係解釋啦，就係內化對自我嘅負面印象啦，更加會令到自己嘅疾病咧感到羞恥，令到自己精神健康更加 worse， 係一個 vicious cycle 嚟。其實你更加唔會去揾 medical help 咁樣。同埋一個研究都顯示，其實有好多人咧都係唔想同有精神健康問題嘅人作為鄰居啦，同埋更加嘅係嗰啲被 suffer from 精神疾病嘅人，其實佢哋都唔會同人透露佢有疾病咯。但係呢啲嘅原因其實都係 come to
我哋唔理解佢哋咯。即係你都唔知咩精神病，你就去 judge 精神病，咁你都唔係咁好咯。其實 stigmatization 咧係 everywhere， 即係譬如 MBTI 咁講啦，有啲人話 ENFP 即係我啦，有少少似 ADHD，但係冇病嘅，成日都好開心啦，但係有時咧就咩都想學，但係咩都學唔到。咁呢啲會令到人覺得啊，自己就越嚟越似呢個 image 嘅喎。其實再講啦，INTP， 哇，我覺得有啲鉗，但係又好搞笑，講出嚟都好好笑。呢一啲會令到自己越嚟越內化，覺得自己真係一個，即係你唔係用呢一個形容自己咯，係你越嚟越近呢樣嘢咯。呢樣嘢係一個唔好嘅嘢啦。咁仲有就係甚至係一啲 job requirement 上面會寫，哇 MBTI preference 係 FT 同埋 J 咯。咁其實點解會有呢啲情況出現？就係大家已經俾自己一啲 label 啊，即係見工嘛，好快噶嘛。你見到哦呢個人高學歷，跟住又有唔同嘅 experience，咁呢啲係 label 喺你身上。但係其實你有冇理解過呢個人連一個 interview opportunity 都冇，你點了解佢咧？係嘛？咁但係呢啲都係不可避免，因為攞嚟篩選噶嘛。但係 MBTI preference 係越嚟越多咯，最近。咁好啦 ，Chapter 3有一啲 expectations 同埋 challenge。咁唔知大家對大學你自己嘅大學有咩 expectation 咧？譬如你嘅 academic， 你係咪想爆死攞晒 A？ 咁當然啦，好多人入嚟咧都係覺得大學其實唔係好需要好搶讀書啦。咁但係當你經歷過一個 sem 之後，你發現哦，其實係要嘅，其實點都要過3啦，係咪？咁但係你會發現，當你發現你需要追嘅時候，其實下一年其實會更加難嘅。咁點解唔早啲開始即係準備下咁樣咯？即係我覺得你平均地出下力都好過你一次過覺得去到 Year 4 Sem 2嘅時候先發現自己嘅 GPA 有啲太唔係咁好啦。咁所以就唔會追唔翻㗎到時。咁譬如我自己咧，我就覺得 GPA 呢樣嘢咧係你自己對自己嘅一啲責任啦。咁譬如我攞到一啲 course 攞到 B plus， 咁我又唔會覺得我今次衰咗好多，即係因為呢啲都係自己，即係你已經盡咗全力，或者你自己嘅經驗啦，你冇需要去責備自己，因為你已經捱過咗個階段，你只可以去 move on。即係你唔可以再諗翻嗰陣點解唔溫書啊？其實咁下次做好啲，其實咪可以做翻好咯。咁同埋其實你都會 appreciate 自己其他 course 做得好噶嘛。即係攞到 A mark 呢啲係好好，即係其實係值得讚嘅。咁你要識得讚自己，但係唔好嘅你都唔會太因為呢樣嘢而覺得玩完啦，我已經即係我呢個成 B 咗或者 B mark 或者 C， 咁我就玩完咯。其實唔係咯。再講啦，其實 GPA 其實真係唔係好決定好好嘅嘢。但係我覺得呢個係你對自己嘅一個，因為 GPA 淨係同你個人有關啫嘛，所以你係要冇人可以對你嘅 GPA 有過問嘅，所以你要對自己負責咯。第二個就係 social 啦，我唔知大家中學識朋友咧會唔會覺得好簡單定係好難？但去到大學識朋友咧，你大學啲朋友咧係五湖四海喎，你知，即係譬如你隔離嗰個同學或者前後嗰個同學啦，未來都有可能成為你嘅大學同學噶嘛。咁所以咧，大學點樣識朋友，我都係一個好好嘅問號啦。咁但係呢個 Fred 咧就講得好好啦，即係佢中學識朋友咧就其實唔使點煩嘅喎，你要令你嘅環境咧本身就有利於你哋識咯，因為你哋日日都見噶嘛，見證大家成長，又見到最真實嘅一邊。咁但係啦，都係有啲壞處嘅。咁但係大學識朋友咧係好唔同喎，你可以自己揀啱傾價值觀嘅人做朋友。唔中意人咧，唔使日日對住，埋唔到堆都唔緊要，反正日日見。同埋大家待人處事 suppose 應該成熟咗啦。咁但係好多咧，大學以我自己嘅經歷啦，其實好多都係階段性嘅 hi bye friend 嚟嘅，即係玩完個 camp 搞完活動咧，好難真係一個好即係 long lasting 嘅友誼啦。咁但係呢個都好正常，同埋個個都好忙啦，就係做一啲自己嘅嘢，除非可能你真係上莊咁樣啦。否則你都好難有一個好長時間去培養你感情。咁但係就算幾啱傾都好啦，你都需要時間去認識對方。咁所以大學係一個我會覺得係識朋友係識唔同嘅朋友咯。但係就唔係好似中學咁，可能你可以同佢講好多好多嘢嘅，係啦。咁至於挑戰啦，唔知道大家覺得 having a job 喺呢邊定呢邊咧？
你覺得 having a job 喺呢邊定係呢邊？咁好多人都覺得啊，大學其實係一個你覺得大學係咪一個職業導向嘅地方咯？如果你覺得係嘅，可唔可以舉手？唔係咧，知咩叫職業導向先？係職業導向即係譬如 VTC 咁樣啦，係 train for 你一個啊expired 呢度冇事啊，咁我繼續。好，唔好意思，繼續。職業導向咧，即係譬如好 train for 你某一種 skill for 某一種嘅職業啦。咁但係其實大學你除咗讀 major 相關，你都一定係讀啲同你個 core 即係 train 你 core 有關。即係譬如中大，大家知唔知有啲咩必修嘅 course？咩啊？唔知道，好常見嘅。咁好多 U 咧都會大中啦、大英啦。咁仲有就係中大獨有嘅PE 係啦，必修嘅。咁但係 credit 唔係好多嘅，即係唔係好緊要。但係你都唔好爛 grade 啦。係必修嘅，不過未來好似變咗 credit bearing，咁你入到嚟就知啦。係啊，仲有就係FNFH 啦，就係讀唔同有經典嘅寫作啦，咁你去學啲嘢啦，係啊。咁但係我覺得你嚟到大學咧，你始終都要諗，因為你嘅下一步係咪啊？下一步雖然咁樣講好功利，但係你下一步的確係揾一個 job 啊嘛，係咪？咁但係去到我 year two，即係我 year one 嘅時候入嚟就係懵成成啊，即係大學係仲有4年喎，可以休息下先。但係去到 year two 嘅時候，你諗下過2年你就要翻工噶咯喎，可能咁到時你面對住你身邊嘅朋友，你會發現自己咦點解佢哋已經有晒offer 咯喎，自己就好似就仲未有。咁呢個都係值得一個對大學生嘅挑戰啦，就係雖然你嘅一切，即係你嘅一切唔係淨係揾工啦，但係你點樣令到自己 secure 嘅未來都係好重要咯。所以你發現啦，我頭先講咗好多嘢嘅，就係有 academic，又有 future，又有錢，又有好多啦。你實在太多 worries 要擔憂啦。所以我覺得最後呢個 chapter 咧係我覺得大學入邊我自己最緊要嘅一個就係 growth mindset 啦。雖然好 cliche，即係好個個都講噶啦，但係咧，我覺得係一個好值得去討論嘅嘢啦。咁唔知道大家有冇睇過呢條片咧？咁可能都有啲悶啊，我哋睇呢條片啦。好啦，呢個咧就係一個 One Minute Fly 嘅一個小短片啦。咁唔知大家睇完咧有咩感受咧？咁因為時間有限，我就唔俾大家發表感受啦，我就自己講一啲我自己感受啦。我見到3樣嘢嘅，第一樣嘢就係你會發現咧，呢隻嘢咧係攞住邊個嘅 to do list 啊？係攞住佢個朋友死咗嗰個 to do list 嘅喎。呢個係人哋噶嘛？咁就好似其實我哋即係所謂嘅人生或者大學啦，好多時都係滿足緊大家對大學生嘅要求，即係5件事 let's say。咁但係其實你有冇必要滿足人哋嘅，即係要 feel 人哋嘅 to do list？點解唔係自己諗咗自己 to do list 去做咧？畢竟你得1分鐘，就好似你嘅生命咁有限。第二咧就係你會發現佢最尾咧得翻17，可能好少時間嘅時候，其實佢瘋狂做嘅最尾結果咧就係佢 get desperate 啦。咁其實我都有時要諗，其實點解要一定要做好多嘢咧？即係做咁多嘢嚟，其實你自己嘅感受其實可能先係最緊要咯。即係可能你滿足咗好多 to do list，但係去到最尾都真係就嚟去到最尾嘅時候，你可能望翻轉頭，其實都唔係一啲好開心嘅嘢，都係一啲 to do list 嘅嘢，就唔係真係自己享受。所以我覺得最緊要係自己嘅價值要揾到咯，而唔係去
好用盡晒啲時間咧去取自己做好多嘢咯，要真係自己享受咯，係咯。同埋最後咧，你冇發現咧，其實好多嘢咧都唔係自己有個 intention 去滿足嘅喎，即係其實好似你唔會成日都你好似想做到一樣嘢，但係莫名其妙就成功咗喎。咁呢個其實可能係巧合啦，亦都係一種你唔需要太過去俾一種 intention 去做嗰樣嘢，其實你都會成功咯。所以你唔需要太緊張啊！我大學唔係全部 course 都 A 喎，爆唔到死，或者你識唔到一班好好嘅朋友喎。但係其實同一時間，即係你失去咗一啲嘢啦，但係你一定都 get 到啲嘢咯。所以我希望你即係有少少嘅啟發咁樣啦。係啦，咁咧最後咧就俾少少 resources。咁陣間 Joyce 都俾好多 resources 大家，但係有關中大咧就係唔同 U 都有自己嘅 peer supporting network 㗎。咁但係你會諗嚇我冇問題喎，做乜要 peer supporting？ 但係中大咧就好有3個啦，就 U Buddies、U Shine、U Pals。咁我好彩，我係 U， 即係我都其中一個就係 U Shine 啦。咁但係俾唔同嘅 target group 咧有唔同嘅情緒支援同埋support 咯。係咁就係 inform 大家有呢樣嘢啦，係 CHK。同埋最後啦，就係我成日都諗咧，做乜要為別人負責？即係做乜要喺呢個地方 nurture 一個 supportive 嘅 environment 咧？即係喺大學入邊，咁個個都係你自己其實得嘅喎。咁但係其實我覺得，即係呢個係我自己 support network 入邊識嘅 friend 啦，U Shine 嘅 friend 啦，我會覺得喺佢哋身上咧，佢哋都幫咗好多啦。即係呢啲尤其是呢啲哥哥姐姐，全部都大過我嘅。咁佢哋係 education 嘅好多都，佢哋都俾咗好多意見關於我嗰啲啊，最少關於我啦。即係我會覺得，如果人哋俾咗咁多支持或者幫助我咧，我都想支持翻人哋咯。即係一種 There is one that who scatters and yet increases all the more。咁其實就係講緊你係農夫，你播種啦，係啊，你失去咗種子，但係其實你收穫咧係一定多過你嘅種子咯。所以我覺得我覺得唔蝕底咧係我自己嘅嘅感受咯，即係唔好怕蝕底去做呢啲嘢，反而你其實會得到更加多咯。係啦，咁我嘅 sharing 就去到呢度，咁唔該晒大家。